嗱啲蘿蔔咧，見得咁多水，你睇下幾多水嚇？咁呢度你呢度有咁多水嘅，咁呢度咁多水咧就要，因為太多水咧撈落啲粉嗰度咧，多粉都唔夠，咁我哋咧就揸翻啲水出嚟，寧願一陣間咧覺得佢乾啦，然後先至撈翻呢啲水落去，因為咧如果係結咧就有得救啊，如果係濕嘅話就猛加粉㗎啦，所以咧就寧願咧佢嗰啲料咧係乾一啲，咁啲粉咧個份量就啱啦。唔夠嘅時候咧，我哋先再加翻呢啲蘿蔔水落去。你睇揸完一碗，揸完呢度一碗嚇，仲有咁多水嘅，你諗下，仲可以有咁多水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咧就係唔好落咁多水啦，我哋揸翻多啲出嚟。寧願一陣間咧就先至再加翻呢啲水落去，覺得唔夠啦，先再加水落去。就一碗水唔多。咁咧，啲蘿蔔煮到呢度咁嘅情況咧，就已經係可以熄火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熄咗火佢，咁跟住咧就我哋咧就仲要加咗呢啲咁嘅料頭先唔得。咁但係咧，你呢個料頭你可以熄火先加，呢個料頭已經預先搞好咗噶啦。呢個料頭咧，你熄火加又得或者係開住火去加都得。因為頭先料頭我哋炒凍咗，嗱你撈咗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加粉噶啦。